咁多位家長同學仔，你哋好啊！我係你哋嘅超越情分導師 Miss Lon 啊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會想講下一個叫做小數乘法嘅 MC 題喎。咁你有冇諗過咧？有啲 MC 題原來你係唔需要計算嘅，你唔使計都可以揾到答案。咁我哋一齊嚟睇下點樣唔使計10秒揾到個答案。好似呢題咁樣樣啊，我哋咧要計4.96出嚟喎。咁你要記住啦，進行呢啲嘅算式嘅題目嘅時候咧，你睇到一樣嘅數字，咁就記住啦，佢係唔需要計算噶。咁你咧唔好傻瓜豬咁樣 A、B、C、D 計晒個答案出嚟，你只係需要掌握一個技巧，就係數小數位啦。咁我哋咧先睇答案，答案咧係4.96，佢係一個咧兩位小數嚟嘅。咁如果佢係一個兩位小數，咁即係代表乜嘢啊？代表我哋喺條算式度，我哋數翻兩個位，咁就會揾到答案啦。好似呢一題 A 咁樣樣啦，12.4乘0.4，咁去到呢度一個位、兩個位，佢係一個兩位嘅小數嚟噶啦個答案。咁 B 呢個咧係一個位 ，OK，C 呢個一個位，D 呢個3個位。咁所以咧，正確答案就係 A 啦。咁你根據咧呢個咧數小數位嘅技巧咧，你就唔需要計算，直接揾到答案啦。咁我哋再嚟試下另一題咯。好，呢一題同頭先嗰題咧都係數小數位嘅啫，只不過佢有少少轉變啦。佢就係問那些啊，那些呢個字，喂，同學仔記住啦，問得你那些咧，通常都係咩咧？多過一個嘅答案。咁我哋一齊嚟睇下，同佢條式一樣嘅喎。要好啦，條式呢度0.46兩個位，3.68兩個位，所以咧個答案咧應該係一個4位嘅小數。好啦，4位小數，咁我哋點樣揾啊？我哋係咪計晒出嚟啊？記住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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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我哋唔好計出嚟啊！記住數小數位 ，OK，一齊嚟數1個、2個，咦呢個唔啱啦。好 B 呢個1、2、3、4，OK 呢個4個位，所以呢個係咪答案啊？Yes，呢個係答案。好，再嚟1、2、3、4，呢個都係答案。好啦 ，D 呢個冇任何嘅小數位，咁所以咧佢就唔會係答案啦。咁正確答案咧就係 B 同 C。咁啊，再提你啦，記住那些呢個字眼會多過一個嘅答案。咁好啦，咁呢啲係普通簡單數小數位嘅題目，相信咧你而家已經掌握啦。咁我俾題再難啲嘢你咯，我哋一齊嚟睇下呢題。好啦，31.2乘0.1，好啦，我哋照樣用頭先個方法。一個位、兩個位，咦？咁係其實好快會揾到答案啦，係咪？咁我即係知道咧 D 咧一個位、兩個位，呢個一定係答案啦，係咪？冇錯啊！但係你記唔記得 Miss Lon 頭先教過你，那些代表係咩啊？多過一個嘅答案，而且你要留意啊，乘10、乘100、乘1000，如果出現呢啲位嘅時候咧，你去數小數位咧，你就要記住啦。OK，一個零代表一個位，佢會少一個位。即係代表咩啊？呢度0.312，佢係3位嘅小數。咁但係因為佢透過成兩個零啊，咁佢縮小咗，所以咧佢就會變咗做咧0.312會變咗做31.2。咁所以咧佢會係一個1位嘅小數，明唔明白？所以幾多個零縮小幾多個位。好啦，咁我就諗啦，呢度一個位、兩個位、3個位、4個位，呢個係一個4位嘅小數，符唔符合啊？唔符合，唔啱啦。咁但係我睇下呢個咯。佢0.312乘10，一個位、兩個位、3個位，3個位，跟住再加埋佢呢個零咧，我哋要少一個位，係咪？好啦，褪咗一個位之後咧，咁佢就會變咗3.12啊。咁係咪一個兩位嘅小數咧？冇錯啦，咁佢係一個兩位嘅小數，咁所以正確答案咧，連 C 都係噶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我哋咧今日嘅分享嘅技巧就到呢度啦。咁我哋咧嚟緊復活節咧就會有一個小5情分嘅特訓班。如果你想盡早學識啦，小5下學期嘅課題。盡早了解晒中英數嘅課題，可以咧喺放完假之後，你就進行操練，比人快一步嘅話咧，你就即刻 WhatsApp 我哋查詢啦。咁如果你想知道更加多嘅考試技巧咧，記住繼續留意我哋嘅 Facebook 啦，拜拜。